現在係標準時間晚上7點47分。報時信號由幸福化痰素贊助播出。翻嚟東張西望，我哋終於咧就放完咧4日嘅農曆年假啦。不過我記得咧，每年咧通常放完假之後咧，條街咧都積滿好多新年嘅垃圾啦。咁啊，而家咧嗱，香港又開始興行山啦，山上邊咧又多咗好多行山嘅朋友喎。啊，唔知山上邊會唔會又多啲垃圾咧？係啊，咁趁放完年假啦，其實咧我哋就去過幾個咧熱門嘅行山徑度睇過啊，咁就發現沿路咧都見到好多俾人掉出嚟嘅垃圾啊，咁就好似由馬鞍山上嘅郊遊徑同麥理浩徑第4段嘅交接點咁啊，呢度咧就有個俾人歇腳嘅涼亭啊，而涼亭嘅四周咧都有唔少垃圾㗎，喺呢張石凳隔離咧就仲誇張，生果皮、食物包裝袋、用過嘅紙巾，真係乜都有啊，當咗呢度係垃圾站咩？明明咧就垃圾桶喺度，但係咧有啲人都冇將垃圾放入去啊，周圍咁掉，真係抵打啦！有人抌垃圾啦，又有人執垃圾喎。我哋撞到咧幾位行山嘅朋友，行山之餘咧，佢哋仲自發咧邊行邊執垃圾，幫人執手尾，真係唔話得啊！而家咧有啲行山徑咧已經冇垃圾桶㗎啦，我哋都見到咧唔少行山朋友咧都會帶定膠袋啦，實行自己嘅垃圾咧自己帶走。哇，個個都好似佢咁啊！我哋嘅郊野就一定係零污染啦。係啊，其實咧都希望大家啦繼續愛護我哋嘅大自然啊，仲要愛護我哋嘅豬自然啦。多謝多謝，拜託啦，真係千祈唔好好似 Albert 咁樣啦，成日欺負我活生生咁樣啦，將我擺上台，令到我幾尷尬啊！不過講翻行山先啦，其實有3步咧就一定要帶嘅，就係水啦、電話同埋膠袋啊。唔止啦，而家仲有一寶啊，就係行山杖。近年香港好多隱世靚景，俾一班又一班嘅行山友行到街知巷聞，掀起一片行山熱。天氣咁好，唔行山梗係嘥晒啦。不過行山要帶行山3寶：電話、朋友，仲有行山杖。不過1支梗係唔夠啦，要2支先會安全嘅。你一支，佢一支，有人仲打孖用夠2支。不過如果唔識善用行山杖，一樣都會受傷㗎。我哋平時行山成日都會有輕微嘅屈親腳啊，咁我都冇特別去注意，冇諗過會整親個盤骨咯。Isabella 有超過10年行山經驗，而且越行越專業。喺個幾月前，佢行西貢雞公山嘅時候，左手揸住一支行山杖，就喺落斜嗰一刻，突然右腳拗柴，失去平衡，仲成個人坐咗落地啊！當其時咧就起咗翻身之後，就係覺得屈親隻腳有少少痛啦。咁啊盤骨啊其他都冇痛啊，同埋我都可以繼續行埋嗰個行程嘅。咁第2日咧就發現，咦隻腳有少少棘棘地，我又冇特別去注意佢。但係2日之後我就發現，咦點解我抱 BB 嘅時候咧條腰咧咁痛嘅咧，有少少痹痹地。咁再隔多1日，我先生就話不如你去睇醫生啦，因為可能真係有啲問題喎。跌一跌就搞到盤骨錯位咁大件事，已經有用行山杖幫助平衡，點解都會整親嘅呢？原來可能同 Isabella 用1支行山杖有關，成個人只得3個支撐點，喺崎嶇嘅山路行走，相對較易失平衡。雙杖嘅話咧就會有4個平衡點啦，但單杖嘅話只會有3個平衡點，咁就會係2隻腳同埋1隻拐杖啦。所以咧，如果喺平衡路上邊嚟講咧，4個受力點咧會好過3個受力點嘅。用2支行山杖行山，人就有4個支撐點。一嚟喺崎嶇較斜嘅山路，平衡就會容易好多，而且雙腳同埋脊骨都冇咁容易疲勞或者出現勞損。早前奧地利有間大學嘅一份運動報告指，喺落24度斜坡嘅時候，膝關節所承受嘅壓力比行平路時高6倍咁多。而喺1999年，一份運動醫學報告指，用行山杖能夠減少膝關節同埋腰部所承受嘅壓力嘅25%。我哋會建議咧喺泥土路上邊，因為泥土路嘅路咧比較冇咁平穩嘅，好多時候咧我哋有需要2支嘅拐杖咧，去幫到你咧去支撐得好啲，同埋用你嘅手嘅力咧去幫助你借咗你嘅膝頭哥嘅力同埋你嘅腰骨嘅力嘅。不過我哋觀察到而家好多行山友都係用1支行山杖，咁佢哋又用得正唔正確呢？一於請專家鍾 Sir 嚟個突擊檢查。你哋平時行山係咪都會用行山杖㗎？通常都會㗎，通常都會帶定㗎。係啊，鍾 Sir，咁佢哋2支行山杖其實有咩分別咧？
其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一支直柄，意思就係曲柄咯。咁行嘅時候咧就兩種都係我哋叫行山杖都可以用嘅。其實咧行山杖如果我哋太高嘅時候，有陣時你行得長時間，你覺得會有啲手臂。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嘅手向翻低少少，有90度角嘅時候咧，你用力咧就會容易啲咯。揸法咧，我哋有啲朋友我哋中意就係喺個揸個柄嘅時候，你覺得會用力會好啲嘅。你揸個高嘅時候，你隻手要好似揸住一個圓波咁上落嘅時候，你個腕你覺得唔舒服咯。咁我見到佢哋兩個都係揸住一支行山杖啊，其實係咪要揸兩支先夠安全呢？兩支咧，其實咧，當你行斜路啊或者上山嘅時候，你覺得會舒適啲，但係咧就要練習嘅，因為如果你唔識嘅，你揸兩支，你落山可能會棘到腳嘅喎。其實行山杖都係輔助大家可以輕輕鬆鬆咁行山，能夠視乎不同環境先用行山杖，行山就更輕鬆、更安全啦。Patrick Sir 啊，其實你家族咧大唔大？有幾多人嘅咧？哇！計埋我阿爸阿媽兩邊，其實都唔係好多啫，最多都係20人。但係點樣問咧？哇！我喺度諗咧，即係如果新年去拜年嘅話，有時好多親戚啊，真係唔知邊個打邊個，唔知點樣稱呼佢哋噶嘛。呢個情況咧，真係都會幾尷尬啊！唉，放心啦，我都遇過呢啲情況啊。通常咧，你就扮鬼仔鬼妹咁啊，you know，係人你都嗌 uncle auntie， 咁我點啦？咁如果 auntie 個女咁叫咩啊？唔係。嗱，其實唔緊要啊，依家有個 app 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啊嚇，咁啦就係咧個界面嗰個好似計數機咁嘅，咁就有爸爸媽媽啦、兄弟姊妹啦、子